彩啊，冇改正啊，冇改正真係少咗好多功課啦。嘉晴，快啲啦，我哋開始啦要。係啊，唔該你啊。嘉晴啊，啲字可唔可以寫少少追字？陸太係全職媽媽，佢個仔嘉晴讀緊小學2年班，每日一放學，佢就要陪個仔一齊做功課。佢話功課多與少，直接影響佢嘅心情。我覺得應該寫翻今日嘅日期咯。嘉晴讀九龍區名校，每日平均8至9樣功課，有時多到12樣。呢一日啱啱考完試，功課唔多，所以陸太話自己嘅心情比較輕鬆。哇！恭喜你喎！你有4分鐘休息啊！有貼紙，攞貼紙啊自己。佢嘅目標係希望個仔2個鐘頭內做晒啲功課，所以平均15分鐘就要完成一份，中間可以休息5分鐘。通常都15分鐘內完成嘅一樣功課，咁但係如果你諗下有8、9樣或者10幾樣嘅時候，咁你15分鐘一樣功課嘅話，咁你咪會好多個鐘頭咯變咗。你而家跟住做數學作業。好啊。8秒，唔夠㗎啦，你落翻嚟啦，唔夠㗎啦，4秒、3秒、2秒、1秒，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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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OK， 數學作業30到31。媽媽，係咪咧做完呢個係咪可以休息啊？改埋個詞語證先至可以去休息。咁咪用休息時間嚟屙噗噗啊？哦，咁啊好啦，你要去屙噗噗，咁我褪啦。即係見到啲時間就會係，哇死啦，6點啊，6點啊，6點啦，點啊？仲有咁多樣啊！死，快啲啊！嘉晴啊，你得未啊？功課起上嚟多咧，連 Popo 都唔俾佢屙喎，真係咪講笑啊！真係。得未啊，嘉晴啊，等緊你啊，快啲啦！嘉晴，你仲爭嗰個作業未寫？唔專心咧，只有一個結果嘅啫。你係咪想發生？我都好攰啊！咩字嚟㗎？你想我拍台係咪啊？你想我發嬲？有陣時仲有呢個，有陣時攞呢個膠尺，有陣時攞鐵尺。你哋冇出街唔該。哇！我媽咪真係咩事啊？ be crazy。陸太話每日咁陪個仔趕功課，自己其實都好辛苦。不過為人父母，佢擔心唔敢做，個仔嘅成績會追唔上進度，心情極之矛盾。個成字非常之靚啊！主流嘅學校就係咁噶啦，我都好無奈。我已經唔係一個取得佢個勁嘅人嚟噶啦。功課應該係佢係開心去做咯，唔係喺度咁咯。